我獨自升級嚟到 Day 6啦，咁呢，終於可以呢喺 Division 3打呢個排名戰啦。咁 Division 3呢，我初頭唔肯定，而家知啦，佢呢係唔會再被降班嘅。咁如果你打到去 rating 1200呢，就 Division 2。咁 Division 2如果打得差呢，係有機會跌翻去 Division 3嘅，但係之後呢，就唔會再跌噶啦。好，咁排名戰呢，第一場呢係和咗嘅，咁我撳住對手嚟攻嘅，對手唔強嘅，都係 Division 310幾萬嘅排名啦。咁但係好可惜啊，對面嘅龍神救咁救晒啲波，咁就贏唔到。不過都想介紹呢個新球員，我攞到個簡迪啊，簡迪啱啱抽到嘅，咁俾啲 skill 佢啦，因為佢好就好在呢，佢有兩個圈圈啊，兩個 token 啊，咁我加咗 token 之後，佢有成101嘅，咁係我好中意嘅球員啦，box to box 好適合我呢個陣容啦，咁就係中意呢啲無限跑動嘅球員啦，咁所以我就願意俾啲 skill 佢嘅，因為將會成為我嘅主力嘅。咁係啦，咁第一場和咗之後呢，排名10萬鬆啲，咁非常不滿意啦，當然係，咁冇辦法啦，睇下下一場會唔會好啲啦。呢一場嘅對手呢，我精選一場啦，今次起，因為呢，一來拍成粒鐘好攰啊，呢場對手呢，實力同我相若嘅，咁或者甚至可能好過少少喎，但係另一點就係呢，佢嘅陣容非常靚，係肯定係課金嘅，肯定啊係課金嘅，因為呢，你即將就會睇到啦，係非常靚仔嘅，差唔多全部都係102、103以上，咁我最高105啊，平均101，你睇下，冇錯啊，全部102以上，除咗 Tony Adam，你睇108美斯、107巴利，咁你再睇翻我又睇翻佢，哇104啊個籠同埋個中堅。仲有個105嘅中場，咁全部都傳奇嚟㗎啦，噏唔住個名啊，但係反正就好鬼屈機啦。咁打個5-3-2嘅陣容，用阿摩謙，曼聯嘅新主帥，咁係啦，連個主帥都知，你睇得出又係俾錢買㗎啦，或者課金買㗎啦。咁我呢個冇課金嘅陣容呢，就狀態優先啦。你睇下佢唔使點調啊，咁你梗係唔使調啊，你個陣咁勁。咁係啦，即管睇下佢咩料子啦。我就揀咗呢場，因為呢場就精彩過上一場啦。但係呢一日呢，其實我打2場嘅。咁講翻啦，我導致升級咗啲咩呢？就係每日打少1個鐘，即係大概2到3場度啦。咁去挑戰呢個 online player 打 division 嘅。咁我通過5日呢，就由 Division 5打到嚟呢個排名戰 Division 3啦。好，正式開波。咁呢，一開波睇到佢呢係同我之前啲 player 唔同啊，你睇到啊，好細膩啊，會扭兩嘢啊，會一當傳就傳啊，分下邊啊咁樣嘅。咁呢下我 foul 咗佢啦。咁我已經知道，已經唔係之前嗰啲間唔時有啲對手亂咁淨係識向前傳嗰啲啦。咁睇翻呢，不過佢呢下都傳得贏，咁我打下反擊啦。咁佢已經係諗住捉個路啦，麥巴比。咁我諗住傳個遠嘅美斯又傳唔到咯。咁佢又打下反擊啦，咁俾我捉到路啦。佢通常呢位都係想 cut 中間射個遠處嘅。咁樣呢，係啦。又再俾我捉到路啊！估唔到，反而係我捉到路啊！呢2次，咁去到呢啲位呢，佢個陣容受限於佢個陣容啊，5個後衞呢，我都要啲時間適應，點樣可以組織，唔好夾硬向前傳，因為夾硬向前傳呢，俾佢截到多人啊，始終喺後邊。不過佢啲反擊就未算話好鋭利住，但係呢下我失咗位，咁俾送嗰單都俾佢話，好彩呢，擋到。佢個處理爭少少啊，慢咗咯，覺得佢呢下慢咗。如果早啲 cut 佢中間有機會射遠處就應該會有啊，咁係我嘅失誤咯。呢個失誤另一部分就係個中堅標咗，一路撳實個標前嗰個掣，哇！呢下
係啊，唔可以一路撳實嗰個標前嗰掣，如果唔係呢，即係嗰個傳波掣、短傳掣，因為呢，如果唔係呢，人哋一反擊即刻失位，咁呢個要注意啦。咁係我頭先犯嘅錯。咁好啦，再睇下佢嗱，佢呢個反擊佢慢咗啦。咁啊喺度轉下邊啊，咁樣浪費掉啊，然之後仲俾我偷埋。咁到我反擊啦，咁我唔想慢啊，但係可惜呢，都係佢爆得好快。咁啊，簡單嚟講，初段都係反而我係比較直接啲嗰個啊，對方呢少少迂迴，但係又成功把握到我失誤攞到單刀啊！呢個就係又再失位，竟然咁樣俾佢出到，好危險。其實明明係我先快半步嘅，但係佢攞一翻個波，咁球員能力有關係啦，但係我 control 會做翻好少少，咁連角球都唔輸，又再一次有啲暈啦。但係你睇到 possession 佢係領先6-4對3-6咯，然之後我開始慢翻起上嚟啦，因為呢發現呢快呢係冇乜着數，所以我回後。咁呢下係15嚟，唔應該咁 through pass 短傳。呢個中間我右收位啦，靠後邊補，話佢靚扭啊，靚射。咁啊，有啲暈啊，我呢幾下都冇失 corner 都冇乜點失乜滯。咁呢幾下想試下捉路啦，咁但係佢解圍不遠，又俾個機會我啦。咁但係我又再一次係未把握到啊！但係我唔後悔呢個比較相對直接嘅選擇咯，因為佢5後衞呢，我都只能夠打得簡單直接啲。哇！呢下好彩，幾驚又係嗰啲會笠死迪達嗰啲呢。咁但係好彩都預位在先啦。咁啊，打到嚟呢度我都覺得幾受限啊！你睇下我好少傳波嗰個成功率咁低嘅，因為呢冇乜空位啊。你睇下呢下好艱難先轉到個邊，駁到個腳，咁啊試下扭佢咯，唯有咁啊都哇扭唔到，以為佢攞到又俾我黐翻個波，咁啊猶豫之下硬傳都做到少少混亂咧，係啦，學翻精啦，唔標啦，咁我呢下冇標到呢，哇佢好中意呢下拖後喎。咁呢下拖後其實冇乜用，可以避過攔截啦，但係拖慢咗個節奏。但係其實都係靚嘅，我都好少做呢下，有時係需要做，但係我血液入邊未有呢下。咁啊，佢如果陣地戰呢都冇乜特別有料。麥巴比可唔可以速度爆贏佢射一腳？冇啊！你對住重金陣容呢，想用速度爆贏都係難少少。哇！呢下嗱簡單直接嘅好處啊，本身其實應該可能會覺得分邊會靚仔啲，但係冒險地分俾麥巴比直接嘗試一腳呢，總算係有翻啲威脅。咁啊，呢個直接打法好處啊，我打得好 quick counter 啊！呢一鋪即係唔係我平時係 quick counter 陣打得有少少 possession feel， 咁今次就冇下。呢下靚啊！呢個回合咁哇呢下唔錯啊！其實呢下相當直接啊，有少少 long ball counter feel。呢下就一窒機，哇大鑊又俾佢單刀，哇佢攞住個波都追唔切啊！太快啊！但係算係逼到佢行咗去遠啲嘅地方，但係佢臨尾亦都射得好差，求其一腳咁樣。咁啊，佢嘅單刀處理唔係太好啊，連續錯失機會啊。咁我終於都攞翻啲控球權啦。咁啊，開始習慣佢嘅打法啦。我都仍然覺得直接嘅打法係唔錯嘅，特別對住一個5後衞陣容。咁啊〜不過對方都好有耐性啊，所以我空位都好少。哇！完全成個上半場呢係俾佢撳住嚟攻。咁啊，好彩就冇失球啊。其實佢控球、射球、射中籠、傳球成功率全部都贏我一截。咁啊，57% 對43%，我好少連possession 都輸啊！哇，跟住仲要咁樣亂咁回下一腳，跟住仲要追唔到大鑊啊！
我以為佢有可能會傳。舒夫真高靚波啊！咁啊呢下我衰自己啦，面對面送個波俾佢打下反擊，咁啊冇咩好講。其實佢都好 deserve 係領先一粒嘅，咁但係都有受限於球員嘅水平啦，咁啊係追唔到噶啦。咁落後之下呢，都只能夠再繼續打得直接少少。哇！喺呢下以為佢會送個波俾我，無啦啦傻仔喺中場咁樣留。佢好中意呢，一開波就控制住個中堅啊，想去捕捉我嘅傳球路線啦。但係其實我唔一定就係直接就傳俾最前噶嘛。咁所以呢下呢，其實就你話好影響我呢都冇，反而俾到多次空位我啦。例如呢下，美斯一級一個右腳射遠處，靚仔啊！咁啊呢下其實佢都捕捉到嘅，咁我就有啲暈啦。咁但係都係我對我直接好直接嘅攻擊力咧作出一個回報啦。每一下都打得直接咧，先有機會造就到呢下嘅。其實我搏咗幾次噶啦，咁但係呢，之前每一次呢都俾佢撩到啊。咁睇下有冇機會多一次啲啦，因為想話反擊單刀基本冇乜可能，因為佢球員比較快。呢下會唔會做到 1-2 呢？爭少少啊！又送翻個波俾我，今次有啦！喂，底線點傳唔傳到中間啊？傳唔到啊！可惜啊！如果傳得翻俾麥巴比呢？哇！佢呢球吹咗我犯規啊，益咗我。因為呢下佢有得打反擊嘅，咁啊戰術犯規成功啊，唔係刻意嘅，不過點都好啊，唯有一下窒一窒。哇！呢位窒機就危險，中堅諗住攞波先嚟窒機，哇！唔好再飆啊，好危險啊！哇！又傳得咁 risky，非常 risky 啊！啲傳球喺中路咁樣，但係又俾我過到。咁啊，定翻少少啦，想打翻啲 1-2啊，咁啊引佢飆出嚟。嗱，係佢一飆呢，咁啲位就俾晒我啦。嗱，佢開始有啲劣啊，俾我追翻球之後呢，佢多咗啲亂飆呢，我就終於有啲空位。咁而家主要呢，防住佢個反擊呢，就係我首要任務。因為佢處理得一般嘅，但係佢啲球員就幾犀利下。咁所以呢，呢下呢好可惜啊！如果 1-2 到好靚仔啊！咁係啊，最緊要唔好咁樣標咗個窿俾佢，係啦。其實我啱呢下都少失位，好彩包到。咁啊，又輾轉之後俾佢攞翻個波啦，好彩頂贏啦，終於。咁啊，到我反擊啦！今次好多人啊，睇下把唔把得到，靚晒。美斯左邊轉邊，傳一傳俾麥巴比先，再嚟一腳，可惜啊，都係5後衞啊。咁啊，好彩佢啲反擊流流地，我唔失位呢，佢都機會唔多。嗱，今次做到球靚嘅 1-2，哇！射近處啊，山尼。竟然啊，因為可能上一球諗住傳翻中呢，失敗啦，呢下就搏一搏，估唔到搏到啊！呢啲位呢，通常都撲得出嘅。咁我小幸運之下領先一個2-1呢，馬上就決定要換人啦。咁啊，都係換走啲體力差噶啦，左右兩翼噶啦，少不免一定要換啦。雖然啱啱入咗波都唔好意思啊，山尼。咁啊，右邊呢。諗緊好唔好用 Kimmich， 比較防守性高少少，因為都係要守住呢一波。咁我可能陣間個 style 都轉翻防守啊。咁碧根包華102必須出現啦，同埋有速度。咁啊，有諗過正選出去，不過太想用呢個簡迪。咁啊，仲有邊個？Jorginho 肯定會出㗎啦，因為都係防中類嘅。咁啊，迪布尼嗰啲一定唔出噶啦。咁迪波啦，可能揀迪波啦，速度快少少，打個右中場啦。防守都係 Kimmich 擺翻去中場。咁左邊呢，就 Camavinga 打落一格，基本上就係咁啊，換晒5個中場4個，一個中堅。
咁佢都仍然係5-3-2呢個陣容啦。咁冇錯，對住對手呢，陣容強同埋實力呢唔差於我嘅時候呢，必定要有少運啦，同埋呢嗰個戰術要做得好啊，所以我即刻就毫不猶豫即刻轉做 defensive mode。咁佢冇轉做 attacking，我有啲 surprise 啊。唔知點解啦。我係佢喎，會 aggressive 啲啊，不過係我開始捉多到少少佢啲路。咁佢嚟嚟去去都係打反擊，咁但係又打得唔好，都係想用速度爆過咯。咁但係速度係唔夠啊，玩啲嘢驚。好，再睇佢點處理啦。嗱，又係啦，想先傳俾前鋒，再駁腳俾兩翼落底咁樣，其實都似嘅打法。咁但係當然我會犀利少少啊！嗱，呢下回後睇準先至諗住落去 1-2，哎呀衰咗，點解會咁嘅？我諗住係好靚嘅喎，唉大鑊咁樣俾佢打反擊，會駁佢傳中間啦，唯有，好勉強包到啊！呢下要輸㗎啦本身，唉等我仲喺度話喺度講自己啲打法點樣靚，即刻俾人反擊爭啲輸埋，又係有少少暈啊！哇！去到呢度仲要有啲窒機添，大鑊！咁好彩佢又係處理得唔好。咁哇頭先講到太關鍵啦，最尾一下其實我已經放棄嘅，即係我估佢為咗搏佢中間，佢而家先轉 attacking mode，遲咗少少啦，係嘛？佢而家到哇！而家一轉 all out attack 㗎，佢就輸喺呢啲位啊！佢太遲轉 attacking mode，轉 all out attack 係冇用，只會俾好多空位我。你睇下3打3，睇下我有冇機會做多粒啊？係咪啊？即係你唔太遲先醒覺要有 attacking mode 呢，咁你轉 all attack 係冇乜分別嘅，分別就係更多空位咯。all attack 同 attacking 冇乜分別啫。同埋啲中堅壓上去唔知做乜㗎，所以 all out attack 係冇用嘅，要記住。咁佢而家先至傻咗咁樣。不過其實你話佢失敗唔完全係因為佢嗰下2打1係理論上係可以追和。咁我都係憑住經驗啊，下半場我攞翻傳球成功率同傳球都贏翻啦，possession 都贏翻。咁不過可能和波對佢嚟講比較合理啊，但係我憑住呢個經驗，咁成功啊，加少少運氣啊，咁成功贏啊。咁但係估唔到贏完排名都仍然只係得10萬喎。咁一贏加30分嘅個 rating，咁可能因為佢本身排名唔高，咁佢都係啱啱上嚟 Division 3啦。咁不過點都好啦，希望大家鍾意睇啦呢個精選嘅一場。好，下次再錄，拜拜。